各位網友早晨，我係叻仔。咁今日咧見呢個咁嘅畫面咧，出現咗咁多把刀，係咪轉咗行啊？叻仔好似賣刀咁。咁其實咧，我今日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其實好多人問我把刀喺邊度買，乜嘢菜刀嚟㗎？點樣去保養啊？點樣可以維持到個鋒利度啊？啲砧板又點樣去保養啊？咁各方面呢啲咁嘅日常嘅嘢啦。咁我今集咧就立齊架撐，就借埋一啲你哋常用嘅菜刀，咁就一次過同大家分享。咁啊吹下水啦！呢把咧就係我屋企嘅長老專用嘅刀，咁就係好多一啲嘅即係舊式啲嘅老派一啲嘅長輩咧，就會用呢啲菜刀啦。所以就借埋翻嚟示範俾大家睇，因為都好多人用呢一款刀具嘅。好啦，咁就講咗呢把先。咁呢把咧，其實問過之後咧，我就答咗人哋咧，就喺大阪買嘅。咁其實呢一把咧，我睇翻啲記錄咧，就原來係喺東京嘅淺草買嘅。咁而佢呢間刀行咧，基本上喺香港正常咧就應該係冇代理嘅。咁款式嚟講咧，就叫做日式嘅菜刀。咁個型格嚟講咧，個菜刀最特別嘅嘢咧，就係個刀頭呢個位咧係斜斜地落嚟嘅。咁就係一啲家庭用嘅萬用刀啊，你可以咁去理解嘅。咁佢個款式咧就叫做錘木。錘木嘅意思就係呢啲好多個呢啲咁好似錘仔咁嘅釘窿喺度啦。咁跟住呢個都係叫做 VG10嘅鋼水咯，咁即係都係不鏽鋼刀嚟嘅。咁佢個好處咧就係佢薄身啲嘅刀鋒，咁切嘢咧就會好鋒利嘅，不過斬嘢咧就唔夠力，好容易會崩刀嘅。我哋日本刀咧好鬼正嘅，咁多數咧去買手信啊嘅時候咧都會買刀。咁正喺邊度咧？基本上你買到去掹住大概1000蚊以內水平啦。咁我呢把刀就1000零蚊啦。咁就可以幫你刻啲字落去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其實就唔係佢嘅牌子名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小弟嘅英文名嚟嘅。咁佢就幫我變咗日文嘅外來語啊。咁同埋以嚟送俾人啊，啲都唔難去出國咧，搭飛機都唔難嘅。咁只需要咧，佢會俾翻張方你去寫翻啲資料啊。你住邊個國家啊？咁樣寫翻報翻關咧，就可以帶把刀上機㗎啦。咁我哋去到當地咧，都會係買翻個刀盒㗎。咁你冇刀盒，你點搞啊？帶出去即係翻工用啊。出入唔方便㗎嘛。咁呢啲刀盒咧真係好靚嘅。咁靚喺邊度咧？佢吻合度係極高嘅。邊個位厚，邊個位薄咧，全部做得好好嘅。咁我特登咧都分享埋帶晒架撐，所以如果覺得悶嘅話咧，記得飛走佢。嗱，咁我示範下啦，佢呢啲筍位啊，好筍嘅，一插落去。咁啊，咁呢個盒咧喺日本買就100零蚊咯，嚟另外配嘅。咁當地咧就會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盒，即係叫材料啦。咁呢個好似叫朴木啊，咁俾我哋去揀嘅。咁呢一把咧就係刺身刀啦，特登都攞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唔係話咩表演下屋企有幾多架撐喺度。咁個盒淨係呢個蓋都好似300幾蚊啊，淨係呢一個刀套都望下啦。嗱，咁而家我都好耐冇打理過佢噶啦，因為好少用佢。最正就係呢啲咧，佢貴在呢啲手工。側邊有啲縫合位咧都係冇啊，所以日本刀咧我係極力推薦，亦都本人自己都好中意。咁有機會都可以去開旅行先至買啦，因為咧同埋喺香港買嘅日本刀咧，多數都貴大概30%，即係1000蚊貴成300幾蚊嘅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都係去日本當地啦，通翻關啊，去翻當地咪去開見到呢啲咁嘅刀具專門店，咪入去睇下嘢咯。咁另外呢一把咧，其實我喺我初頭拍片啦，即係大概年幾前咧，就經常性會出現呢把刀嘅。咁呢把個款式咧就係牛刀裏邊嘅錘木啦，又係呢啲一點點嘅一個窿咁嘅。咁打咗呢啲咁嘅款式啦，你當佢款式咁去理解咧。咁佢切嘢嘅上嚟咧，佢因為中間咧透啲空氣落去啊，所以啲菜類啊冇咁容易會黐實咗喺度，一切咧佢就會跌出嚟。就唔會黐住把刀咁樣嘅。第二個好處咧就係把刀咧就會比較硬淨啲，薄得嚟佢都係好硬淨嘅，即係個結構上面咧係會實淨啲。咁同埋另外係啦，我真係做晒功課俾你哋睇嘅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
佢原本啦呢把刀買翻嚟個盒咁樣嘅。嗱，咁呢個牌子啦，有機會就可以去睇下。咁嗰間公司名就叫做言情啊。咁啊，喺東京度嘅，好難先揾得翻個盒出嚟嘅。咁原本買翻嚟嘅時候咧，嗱好細緻嘅，一吸落去，呢一個就有個拱起嘅位啦。咁放入去，咁就有張砂紙，再包翻埋，仲會有佢公司嘅紙，咁包到冚咁樣出嚟咯。咁就多謝你1000零2000蚊咯。仲會最正佢係你買咗感覺咧，佢係會同你鞠晒躬，好有禮貌。所以喺日本買嘢真係好開心嘅，好有賓至如歸嘅感覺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淘寶仔嗰陣時買嘅，咁就100幾十。呢個都係託我個以前一個好好嘅師傅去幫我買翻嚟嘅，因為都係嗰句啦。咁呢把刀咧好似1000蚊都唔使嘅，因為喺日本當地買啊嘛。如果喺香港買咧就1200蚊啊，就係爭300零蚊度啦。咁呢把刀就冇叫阿師傅幫我擺刀盒，所以咧就自己配翻啦。咁嗱，咁個吻合度咪唔高咯。揈下咁，啲刀鋒你磨到韌利，把刀咪撞翻落去，咪唔掂咯。咁所以好過冇啦。咁啊，所以我點解晒啲刀咧？咁就希望大家更容易啲去理解。咁未講保養刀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應該識得點樣去利用把刀先啦。因為你要識用把刀咧，先至可以保養到佢。即係你淨係識磨刀冇用嘅，你都要識用佢先有用㗎嘛。咁呢一把就多數家庭主婦啊，或者係啲長輩多數都用啲中式嘅菜刀㗎。咁我特登攞埋出嚟，呢個就我屋企嘅長老㗎啦。咁我哋呢把刀點樣去用咧？其實一把刀我哋嘅用法咧，主要就係個頭、中、尾3段咁去用啦。咁個頭嘅前1/3要嚟點用咧？咁多數都係要嚟入刀用嘅。永遠把刀最利嘅位置就係個刀頭。但係亦都係最脆弱嘅地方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好鏡錫呢個頭2寸位嘅。咁刀中間咧就係推到落嚟，已經即係如果你切一啲短嘅嘢咧，切一個蘿蔔啊、甘筍一去到呢度，大部分已經係行晒成個行程，咁就去到中間。咁最少用嘅位置咧，多數都係刀尾。所以我哋斬嘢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犧牲個刀尾嚟去斬嘢。咁我哋用去切啲鋒利嘅嘢咧，就用頭到去中間。最尾嗰度就要嚟斬嘢用，就咁樣去分類啦。簡單啲講，所以只要我哋識運用把刀嘅位置咧，咁佢嘅損耗就會大大咁減少，而把刀咧就會更加襟用同埋鋒利噶啦。咁點樣去洗把刀啦？咁可能聽落去，喂，阿叻仔洗刀人人都識啦，揾啲鹼液洗一洗佢咪得咯，係嘛？咁其實就唔係咁計嘅，我話俾你聽，10個人咧9個咧多數都唔識點樣去洗呢把刀嘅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下點樣去洗呢把刀先。咁我哋準備一條毛巾啦，咁就對接捲起佢。我哋做咗一個器皿落去，當佢一個百潔布咁去擦。咁你話百潔布得唔得？百潔布梗係得啦，不過危險咗啲。咁就一陣話俾你聽。咁就準備翻啲橡筋啦。咁其實如果有嗰啲紅酒質咧，可以喺裏邊捲住個紅酒質咧，咁就更加穩陣。咁我哋盡可能咧就捲得佢實啲、實淨啲，之後紮翻個橡筋，盡你嘅所能。哇！嗱，現場收音嘅好處就係即刻有一啲現場發生嘅嘢。響晒安又唔知發生啲咩事。好嗱，紮好晒之後就咁嘅樣啦。咁都唔係話太實啦。如果你整咗個紅酒質落去咧，就會結實啲。咁呢個咧其實喺我哋做餐廳咧，即係我做日本菜，好多人都知㗎啦。咁做日本菜咧，我哋多數都會有一個咁嘅嘢喺個水龍頭嗰度嘅。咁呢個嘢要嚟做咩嘢？就係嚟洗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咗呢一個，你當佢百潔布咁嘅嘢啦，即係咁樣同埋咁樣嘅嘢啦。咁我而家嗱犯規㗎啦，嗱正常應該係不鏽鋼啊，咁我而家就粗粗地咁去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啊揾翻一個
平面嘅位置，而頭尾咧都係要有空位嘅，因為我先至可以擺到把刀落去。即係你呢啲可能你塊砧板或者不鏽鋼咁，咪可以攝喺側邊嗰啲卡住把刀啊，總之就 OK。咁好啦，咁呢個錯誤示範嚟㗎，因為我冇地方去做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咧嗱，大家望清楚把刀啊，望住把刀先。咁我而家塞翻少少水。望下佢啲污漬啊，啲嘢睇下點。咁其實呢啲咧就係我哋日日喺公司啊收工，又或者喺收工前咧都會去洗刀啊。唔係收工前，應該話我哋落場啦。咁大家知道做餐廳有行規，有落場呢樣嘢啊嘛。咁啊落少少水，咁洗潔精好緊要啊！洗潔精好啦，唔好用磨砂嘅洗潔精，因為隨時會磨花把刀嘅。嗱，而家咁嘅，當我哋洗刀。咁我哋梗係咁去捽佢啦，咁用翻呢一個質咁去散，咁你咪唔會話咁容易掂到個刀鋒咯。咁去到刀鋒呢啲位咧，我哋就撳實個刀鋒呢啲位，將個刀鋒咧就撳住佢，即係撳死佢，唔好俾佢話壓上嚟。咁我哋呢個一定要小心啲啊！咁呢個就係洗刀鋒嘅第一環啦，咁去拆佢。咁咪安全啦。咁如果你話用百潔布唔係唔得，你而家咁薄，咁如果你撬起咗把刀鋒點算咧？等解親手就入晒噶咯喎。咁如果你用過呢啲咁嘅嘢，點樣拆佢都吉你唔到，咁你話係咪安全好多啊？嗱，好啦，咁我哋洗完個刀印啦、刀身啦，咁去打，洗埋個刀頭啦。咁啊，仲要最緊要係呢個位喎，呢個刀嘅呢個柄呢個角落頭啦，我哋又要去洗佢。之後另外呢邊又係啦，又係咁去洗啊，係咪好簡單啊？你都識啦，咁啊去到呢邊又係啦，咁樣去撳翻住個刀印，唔好俾佢翹起啦，撳一撳佢。最緊要個刀鋒唔好話翹起，咁就叫做洗刀。未洗完㗎，唔好以為自己真係咁叻先得㗎。咁我話晒都做咗都一大段時間㗎啦。好，跟住洗刀嘅精華所在，10個人9個唔識。就係要洗呢個手柄，嗱呢啲就係長老嘅痕跡啊！嗱，我不嬲都，我哋有個規矩咧，就係唔好鬥人哋啲刀嘅。咁我呢次就徵詢咗阿長老嘅意見，就幫佢去做一個 body massage，就清潔下。嗱，呢啲咪就係啲長老牌洗刀嘅跡象咯。咁呢啲位我哋咪又可以洗翻乾淨佢咯。所以如果我哋出去做嘢咧，睇你啲手門啊，所謂睇你把刀啊，知道你有冇心機或者識唔識。咁洗刀，我哋最緊要係唔係洗個大面積嗰啲嘢，係洗個手柄同埋呢啲嘅刀臥呢一個位啦，呢個手位呢個位，咁啊全部都要洗。咁洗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就小心啲啦，咁就撳一撳佢裏邊咁樣去洗啦。咁總之成把刀連埋呢一個刀柄都要洗得乾乾淨淨，咁先至為之係真正咁去洗刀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基本嘅一個洗刀方法啦。咁你洗完把刀之後咧，點搞咧？咁你梗係要印翻乾晒水啦。咁就盡可能都擺喺一啲通風嘅地方，又或者係刀架啦。咁就最好。但係如果你話想而家呢一兩年啦咁講啦，有啲再好啲嘅，其實咧坊間就有一樣嘢，就叫做紫外線嘅殺菌刀箱啊。咁我就冇喺度啦。如果有好多啲贊助商去贊助，可以 show 俾大家睇。咁其實佢幾好嘅，因為但係佢就要插電咯。好，你當佢係一個殺菌蚊燈咁樣樣啫嘛。咁佢就長期都好乾淨咁喺度紫外光殺菌。咁呢啲咧直情起咗跡喺度啊，要俾啲心機去散佢先散得到。OK，咁啊洗完啦，嗱反晒光啊。咁呢個就係基本嘅洗刀啦，頭尾咁啊刀手呢啲位咁就包保冇菌啦。咁呢一個洗刀過程咧，就係小弟每一次做廚房切親嘢咧都會做嘅洗刀過程啦。你就打散佢啦，咁就俾翻少少水佢，推一推佢，咁就會好好多噶啦，好容易會磨得。好啦，咁就叫做輕輕講完刀具之後咧，我哋就講埋塊砧板啦，唔爭在，因為咧都係一條龍噶。咁呢啲就係叫做木質嘅砧板啦。咁其實都講多少少咧，如果你買砧板咧，最好都係買翻啲木質嘅。
因為而家咧我見到近排咧出咗市面上有啲不鏽鋼嘅刀嘅砧板，咁你呢啲嘢哇係好穩陣啊，但係你咪可以諗下，喂一把刀好硬淨嘅刀切落去一塊不鏽鋼嘅砧板度砰砰聲，咁把靚刀咧就俾埋塊砧板嘅，所以真係唔好亂咁去試啲不鏽鋼嘅砧板，嗰啲要嚟搓麵粉就 O K 啦。咁我哋保養呢啲木砧板啦，咁就日久失修啦，咁但係望落去咧，一起晒呢啲蝦紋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會藏菌嘅。咁正常你買呢啲砧板咧，咁應該都會有一塊刨木嘅一個沙子，專係刨木嘅。咁就俾翻少少水佢，推一推佢，咁就會好好多噶啦，好容易會磨得平嘅。嗱，望一望佢咧，都好容易會見到呢啲粉出嚟嘅。係，所以用耐咗，記得去磨一磨翻塊砧板啦。咁一個好基本嘅一個保養砧板，我又順便做埋俾大家睇啊。好啦，咁就散完之後就變成咁啊。沖完水揾翻啲鹼液咁去散一散佢就 O K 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就順便講埋啦。咁我當佢呢個揾洗潔精咁去散完啦，風翻乾佢就 O K 啦。咁啊，順便講埋俾大家聽，呢一個好正嘅，因為咧基本上咧，我哋以前做餐廳嗰陣時咧，一定要喺晏晝落場前啦，即係晏晝咁就2、3點鐘或者係收工之前咧，我哋就需要漂毛巾啊，或者清潔毛巾咁嘅。咁漂毛巾咧，屋企我哋唔係成日漂噶嘛，咁你有好多啲綠色啊、五顏六色嘅毛巾，咁你一漂就周圍都搞到嘢到周圍都識㗎啦，咁樣我哋喺屋企咧，淨係用化油就 O K 咯。咁如果你用嘅係可能係白色嘅毛巾，咁你咪間唔時去漂佢咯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話官方嘅食環署啊嗰啲，即係上堂咁去教咧，就漂水還漂水去浸，揀油就還揀油浸嘅。咁我哋屋企咧，咁就視乎翻你自己啦。咁其實我啊覺得漂水同埋洗潔精一齊咁去浸咧都 OK 嘅，個效果，又白又可以去到油。咁但係咁官方啦，咁正統嚟計咧就淨係漂還漂，揀還揀，咁自己選擇啦。咁我哋屋企做咧，嗱呢招正啦，只要你有恒心啲，每日都要做足翻一個清潔嘅工序，咁就即係漂毛巾啦。我哋唔漂，落翻少少嘅鹼液。咁就記得煲滾水，真正嘅滾水，咁就去浸下啲毛巾先。呢下正喺邊度咧？一嚟你條毛巾咧已經係受到100度高溫嘅滾水去消毒殺菌啦。OK， 咁就揾翻啲嘢去撳一撳佢，高溫殺菌啦。咁就浸翻佢幾個字啦，之後就再攞翻乾晒佢，呢啲唔講啦。跟住咧就吊翻起佢，吹翻乾佢，揸翻乾水啦。咁最緊要佢係呢2、3個字啲滾水啊！啲滾水記得每一日都去車落去呢一個，即係倒落去呢個星盤度咧，咁就包你冇咁容易失佢。因為特別係而家呢啲咁嘅新型啲嘅私人樓啊，嗰啲咁嘅喉咧，全部都係做叫做入牆式噶嘛。你一塞咗佢就真係大鑊啊！唔係好似一啲即係舊式些少嘅屋咧咁容易拆條渠出嚟噶嘛。只要你每日咧，即係叫做做完廚房啊啲嘢，車翻啲滾水嗱，殺完菌啲布，殺完菌之後，倒翻啲滾水同埋鹼液落去條渠度咧，咁你就一定冇咁容易會失渠啊！咁因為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啊，我哋做飲食咧，最多時候失渠嘅原因，我哋去通渠咧，最多時候就係一啲嘅白色嘅油膏狀嘅油，咁佢會點啊？咁就黐住啲米啊、牙籤啊、魚油啊、魚鱗啊嗰啲嘢，咁就全部就係因為你嗰啲油分塞咗喺度，就會形成咗呢啲白色嘅結塔喺度啊。所以特別喺秋冬嘅時候咧，天氣凍，佢啲油凝固得快咧，我哋更加要每日收檔之前咧就車翻啲滾水落去。咁我可以保你好多時候都唔會話咁容易失渠噶啦。咁淨係同埋滾水有個好處就係唔同而家啲科技咧，有好多都好似哥士的啊啲咁噶嘛。咁哥士的嗰啲有啲咩弊處啊？咁而家都唔興哥士的噶啦，但係仲有一啲人會用嘅。一嚟就危險啦，咁刺激係嘛？咁第二嚟咧，佢隨時連你條喉啊，即係如果你一條係膠喉嘅話，都揦穿埋，咁你就大鑊啦。如果你係新樓嘅話，哇！一穿咗個地櫃，咁就周圍都係水，
揾翻個源頭，咁就管理公司又未必幫你搞，咁就大鑊㗎啦。所以記得最好嘅方法都係用滾水溝埋揀油，每日咁去做，咁你條渠咧就襟用好多，咁就慳唔少錢㗎啦。通一通渠又揾個人上嚟，基本都收你4-5嚿水，走唔甩㗎啦。咁今集廚房用具日常保養咧就講到嚟呢一度啦。咁原本咧仲會有少少磨刀嘅技巧㗎，咁但係由於片長嘅關係咧，今集咧就唔講咁多啦。最後如果中意今集影片，覺得影片實用有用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咧。製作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